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ngrid， 今日將會同大家介紹一下 Slings 嘅肌筋膜訓練工具。呢一批嘅肌筋膜訓練工具咧，全部都係用環保物料製造嘅，好似我手上拎住嘅按摩球咧，仲喺意大利做嘅添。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好有彈性。嗱，其實我哋嘅筋膜咧都係充滿水分，好有彈性嘅結締組織。我哋會用翻相同特性嘅物料去達到一個嘅舒緩同埋訓練嘅功效。跟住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呢個當半球體嘅按摩工具。佢嘅好處咧就係能夠好穩固咁樣喺地下度，咁啊幫我哋咧去做一啲嘅訓練動作㗎。除咗以上介紹嘅兩個按摩工具之外咧，我哋仲有 Jigger Ball， 可以好精準咁去幫我哋按摩一啲激痛點㗎。最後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塊方便攜帶嘅 knee pad， 我哋可以帶住佢周圍去練習啦，亦都能夠保護我哋嘅膝關節。以上嘅按摩工具可以單獨購買，如果你哋成套買嘅話咧，仲包括咗呢一個純棉製造嘅工具袋。如果想了解更多嘅話，可以透過以下嘅方法查詢。